紅日西斜，霓虹折射，懷着焦急等這赴約者，期待的人，迷人的夜，明月一彎從夢中照射，沉醉於甜蜜歌聲，抱擁當愛，令世間頓成仙境。願這刻時候會停，置身傾心，瘋癲一夜情。至於咧，即係好中意唱黎明嗰首即係一夜傾情嘅，即係因為即係佢嗰啲節奏慢啊，即係又跟得上啦咁樣。唱俾小粉絲聽，即係其實小粉絲係中意聽阿張國榮嗰啲歌嘅。今個禮拜日。